我哋要祈禱，願我口中嘅言語，眾人嘅心懷念信，與我們眾人同在。阿門。請坐。弟兄姊妹早晨，仲有10日，呢10日你會做啲咩呢？大齋期係40日，唔計禮拜日，仲有10日，你會喺呢個嘅日子嘅裏邊會做啲乜嘢呢？過去嘅日子，呢20幾30日嘅裏邊，究竟我哋又為自己做咗啲乜嘢呢？如果你click上去我哋嘅教會網頁，除咗聽到講道嘅錄音之外呢，都會睇到呢嗰個講道嘅大綱嘅一份嘅大綱喺度。有啲人咧就同我講啦，話：牧師，你琴日講嘅嘢同我今日睇嗰個大綱咧裏面嘅內容好似有啲唔同咁樣喎，咁樣。我話係啊，係唔同啊，因為上到台就自我發揮㗎啦。今日嘅題目咧係不常有我。耶穌話：常有窮人與你哋同在，但係你哋不常有我。佢講緊咩呢？如果今日我哋真係細心睇我哋福音書，過去一段日子，我哋嘅培育部已經安排咗咧有呢個嘅報告時間咧，有呢個分分鐘呢個嘅即係長知識，係咪？開始嗰陣時，我哋討論到關於讀聖經嘅問題，聖經嘅內容。我期望咧就係每一個教友都能夠咧，即係好細心地去翻閱我哋嘅聖經。如果你喺聖經裏邊去翻查呢段嘅經文嘅話，有陣時有人會同你講一啲少少嘅額外嘅嘢，就係聖經裏邊咧，除咗耶穌受難嘅故事之外，仲有一個故事咧，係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嘅，係邊個故事啊？好常知道係咪？5餅2魚故事啊嘛，4卷福音書有記載，好強調4卷福音書有記載。但係其實今日呢個故事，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馬可、馬太、約翰，佢嘅記載係同一個嘅形式去記載，內容都係差唔多，唯有路加咧唔同。路加講嘅係一個咧罪人，一個有罪嘅婦人，去到耶穌嘅面前，但係其實個內容咧係差唔多。嗰個罪人咧，嗰個有罪嘅婦人咧，冇講到冇提到係叫咩名嘅。有人會猜測佢係抹大拉嘅瑪利亞，有人會猜測佢係呢一個嘅瑪利亞，但係冇提到嘅。但係其實呢個故事好相似，聖經嘅作者將呢個故事擺喺唔同嘅位置裏邊，去提點我哋。路加福音擺嘅喺呢一個嘅耶穌嘅行實嘅當中嘅中間，喺路加福音嘅第7章。但係約翰、馬太、馬可，佢擺嘅位置擺喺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城，面對佢離世嘅日子。所以呢段嘅福音書裏邊好強調一樣嘢係咩啊？已經由得佢啦，佢已經今日所做嘅一切係為咗我將來安葬前預備嘅嘢嚟，一個膏抹嘅行動。所以如果你真係細心去查考睇下聖經，願意花啲時間花啲耐性去睇聖經，你必然會睇到福音書嘅作者喺聖經裏邊嘅作者，佢哋點解要咁樣做，提醒我哋乜嘢？今日保羅同我哋講，喺我哋嘅宣召經句裏邊，佢話我所看重嘅係認識基督，曉得他復活的大能。保羅好強調一樣嘢，佢話我為咗咩啫？我係一個
猶太人中希伯來人中嘅希伯來人，我8歲就受割禮，我係一個法利賽人，我咧喺迦瑪列門下成為佢嘅徒得意嘅弟子，我有咁位高權重嘅機會去過我嘅人生。但係當佢遇見基督之後，佢反轉過嚟，從一個捉拿基督徒嘅人，一個虔誠嘅猶太教嘅教徒，去變成一個咧為基督而死嘅人。佢話佢願意，佢曉得，佢知道，佢為嘅就係認識基督，曉得基督復活嘅大能。今日福音書裏邊好清楚，耶穌明白呢班門徒，佢見到瑪利亞對一個咁貴重嘅香膏，可以用300兩嘅銀幣嚟換取嘅一個嘅香膏。當佢打破，然之後只係抹在耶穌嘅腳上、頭上嘅時候，佢好明白嗰班門徒望緊乜嘢。當我哋好多時都會話呢個故事裏邊咧提到嗰個賣耶穌嘅猶大啊，所以呢件事咧係關乎猶大事嘅啫，唔關乎其他嘅人事啊。但係如果你睇聖經，就會知道猶大就只不過好似彼得咁樣為門徒講說話啫嘛。不過彼得講親嘅就係咩啊？啱聽嘅咯。猶大講親嘅係咩啊？唔啱聽嘅咯。呢個世界總係有人做咩啊？醜人噶嘛。猶大代表住所有嘅門徒嘅心，佢話俾耶穌知，嘥嘢啊！耶穌雖然都唔爛都爛咗啦，唔做都做咗啦，你話下佢啦，下次唔好啦。300個銀幣可以周濟窮人用幾耐啊？當我哋聽到猶大嘅說話嗰陣時，其實猶大嘅說話同我哋嘅說話一樣嘅啫嘛。我哋心裏邊都係咁諗噶。不過耶穌話咩啊？耶穌話：常有窮人與你們同在，但係你們不常有我啊！呢句說話係客氣說話咩？呢句說話係一個責備嘅說話，係一句責備嘅說話。常有窮人與你們同在，你們不常有我。今日我哋作為一基督徒，我哋成日都話咧，基督在我哋當中，我哋仰望耶穌，敬拜上帝。但係有幾多時，我哋係常有基督與我哋同在，我哋成日都醒覺我哋與上帝一齊嘅咧？好多時我哋用呢一個嘅好似講笑，但係其實一啲都唔係講笑嘅說話，去同弟兄姊妹分享。我話我哋聖公會嘅教友係1年每日4次祈禱嘅，仲記得嘛？早禱、午禱，仲有咧晚禱，同埋咩啊？枕前禱。我哋喺我哋嘅公禱書裏邊，喺我哋日常禮讚當中，我哋每日4次祈禱啊，早禱、午禱、晚禱、枕前禱。咁啲人就問我，得嘅咩咁樣？我靈修通常每日都係1次嘅啫，個零鐘頭、半個鐘頭就算嘅咯咁樣，梗係得啦。早餐、午餐、晚餐同埋宵夜啊嘛。於是乎啲人就同我講：吓，咁都算啊？乜你每次謝飯嗰陣時，唔係見到上帝嘅恩典喺當中嘅咩？當你每次謝飯嘅時候，你唔會感覺呢一個我哋能夠有養生之糧嘅話，
係因為我有咩啊？我有永生之糧啊嘛！呢個感恩嘅心，唔係喺我每次謝飯嗰陣時存有嘅咩？因為係只不過係例行公事，我都唔知㗎。總唔知牧師教我就係咩啊？就係食飯要謝飯咯。如果唔謝飯唔得咯咁樣。咁食雞蛋仔嗰陣時咧，所以咧，我話俾你聽，基督徒係咩啊？常常感恩啊！每次吉魚蛋、食雞蛋仔、食燒賣嘅時候，行到街邊口渴飲杯飲品嘅時候，我咪見到耶穌咯。所以我哋嘅生活係咩啊？時常感恩啊！係唔係啊？我哋係咪咁樣啊？我哋咪成日有耶穌啊？但係耶穌話咩啊？你們常有窮人與你們同在，你卻不常有我。喺我哋生活嘅當中，我哋成日都會強調我哋聖公會三頭馬車宣教啦、教育事業啦、福利事業啦。我哋花費我哋錢財喺宏偉嘅禮拜堂、美麗嘅裝飾。每一個人入到嚟聖堂嗰陣時，當我帶一啲人嚟到第一次睇我哋嘅聖堂嘅時候，佢哋就會同我講：哇！呢間聖堂好大好靚，前面嘅裝飾真係令我好感動。但係聖公會施洗聖約翰同嘅教友，你每次嚟到教堂嘅時候，你究竟見到啲咩呢？呢一個嘅讚嘆係咪常與我哋同在呢？當教會用好多嘅唔同嘅裝飾喺教堂嘅當中，表達呢間教堂嘅主題，唔係為咗令到人覺得好靚好宏偉，係要讓人見到上帝。嚟到教堂嘅時候，要見到上帝。當我哋願意花我哋嘅精力擺喺教育嘅裏邊、社會服務嘅裏邊嘅時候，我哋係讓人能夠透過教育，能夠有知識，能夠得到社會嘅關懷照顧，以致心靈有健康，有知識可以成長，然之後可以見到上帝。美哉我聖公會學校林立港九，遠近飛升，本主基督博愛精神，樂聚精群，格我以誠，道我以正，仁義為準，道德為成，良師益友，切磋砥礪，培育心靈，節儉習慣養成，刻苦精神充盈，德智體群美，應與日俱增。乃亦於人，仰我效訓，學子自當拳拳服膺，努力前行，修身立行，榮耀我主名。有幾個當中唱過6年㗎？唱過6年嘅，我呢啲就唱咗20幾年啦，係咪？我只不過因為我做校董，所以要唱。呢首係咩啊？係我哋香港聖公會小學所有小學喺小學監理委員會底下嘅小學嘅校歌。美哉我聖公會學校，林立港九，遠近飛升。我哋只係停留喺呢一度，係啊，好多人見到聖公會學校就吹若號，願意嘅去做啲乜嘢？好想入去，因為艦船都有3根釘，就算係就快執笠嘅，都係一間好學校。跟住呢，
喺我哋學校裏邊見唔見到基督呢？抑或只係見到五星星、五星星、五星星、五星星？當我哋去做社會服務嘅時候，我哋見到嘅係基督嘅精神，抑或我哋攞好多錢，呢度又寫個 project， 嗰度又寫個申請，攞好多錢，然之後做好多服務，去滿足呢個大眾嘅需要。但係喺我哋服務嘅裏邊見唔到耶穌，於是乎我哋聖公會就成為全香港第3大嘅社會福利機構。今日呢啲都唔係笑話。耶穌話：常有窮人與你們同在，但係你們不常有我。做咁多教育，起咁多禮拜堂，做咁多服務，我哋只係擁抱咗窮人，擁抱咗有需要嘅人，我哋卻冇擁抱耶穌。大齋期嘅裏邊，再次提醒我哋，今日我哋為乜嘢要起禮拜堂？為乜嘢要做教育？為乜嘢要做社會服務？所有呢一啲都係因為讓人見到耶穌。再次嘅提醒我哋，問下我哋自己，當我哋每一次去感恩謝飯嘅時候，係因為我嘅傳道人、牧師、我嘅導師教我要咁做，唔咁做就唔得。抑或我真係因為我眼前嘅食物而睇見天上嘅真糧呢？大齋期係俾我哋有機會再次反省嘅時候。喺我哋預備大齋期開始，已經問我哋能唔能夠背起十字架，有冇能力去面對呢一個喺2個禮拜之後而高舉嘅十字架。所以十字架呢，越重越好啊！不過嗰個持家員就辛苦啲。但係幾重嘅十字架，我哋都要佢咩啊？高高嘅舉起，讓人見到嘅係見到基督嘅臨在。跟住大齋期嘅開始，就讓我哋見到，我哋就係一個滅亡嘅人。我哋何等嘅幸運，被上帝嘅恩典所覆蓋，又讓我哋知道我哋嘅命運，我哋嘅前景只有一件事，基督徒冇其他可以做。我哋嘅命運就係為主而活，為主而犧牲。而且我哋更加知道時間不多，8晝將近。縱然喺呢一年嘅開始嘅裏邊，好多人話有好啊，最近又話印尼有6.9級地震，呢啲嘅災難嘅預言或者啲乜嘢，我哋似乎好驚，所以我哋買咗機票去泰國都唔要啦，係咪？或者再唔去台灣住啦，或者唔返鄉下住啦，係咪？過咗呢，我哋繼續㗎，係咪？但係我哋知唔知道主嘅日子真係臨近呢？上個禮拜師母同我哋講緊浪子嘅心聲，講緊人面多險詐，每一個人喺
喺佢心裏邊都有好多怨言，只不過唔願意講出嚟。到有一日爆發之後，就面對所有嘅問題。今日喺下個禮拜終之主日之前，耶穌再次提醒我哋每一個，佢同我哋講：常有窮人與你們同在，你們卻不常有我。我哋係咪有基督喺你當中，以致到我哋能夠去面對我哋前邊應該走嘅路？我哋同心祈禱。天父啊，求你幫助我哋。大道理我哋知道嘅，但係卻係被呢個世界所模糊。2000幾年嚟，你都未返嚟，所以我哋慣咗你未嚟嘅日子，我哋點樣做？漸漸嘅我哋就忘記咗喺我哋嘅侍奉嘅裏邊，喺我哋服務當中，已經係只係留低返別人嘅讚賞，卻沒有咗你。我哋肩頭上邊並唔係背起十字架，而係背起一啲因為我哋服務、我哋教育而有嘅榮耀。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知道餘下嘅日子我哋應該點樣行。我哋祈禱交託係奉耶穌名字，阿門。